兩位都有一個共同特徵嘅，咪就係之前唔做 DCR 咯，係落區都唔睇嘅。講講你搞咩過去嗰2年，對我哋咁冷淡呢？咁啊，大家都知道越做得耐嘅所有前線人員咧，都係比較主觀一啲，即係中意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嚇，係啦，即係永遠都係個樣係聽住嘅，但係實質咧都係做緊自己做嘅嘢。呢個心底話嚟嘅嚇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前線人員嘅特質嚟。咁我就好多時咧都會出現咗個問題係乜嘢咧？就係要觀察一輪啦，又覺得哇個生日禮遇要做咗單先送，唔係啊！第一個反應咧，我係唔係太好嘅？同一個同理心啦，我都覺得冇用，我都覺得個客都覺得冇用，但我又好矛盾。呢種行為係去打電話去就話：喂，有個生日禮遇。公司送嘅，揀咗嚟，好喎，點用㗎？買單先有咯。跟住我話，我係咁樣講，我真係咁樣，買單先有咯，就係咁樣反應咯。當時，因為我自己嘅心底入邊咧都幾衰咯，即係講呢句説話。買單我唔買住咯，係咯，冇乜用啊，唔使理㗎啦，下次。係咯，但你都心底裏唔拜，自然你行為都係同個客都係唔拜，唔見就罷啦，唔買都 OK。我有好多方法啊，我覺得自己。咁你個轉捩點喺邊咧？因為個轉捩點嚟自咩咧？我哋突然間同阿的嘅距離拉近咗好多，因為我哋去 Annual Dinner，咁突然之間喺台上爆肚話我要感謝 CBM，我嗰時係又驚又係，我哋嚟咗第3年嘅的哥，你終於發現咗，好感動啊咁樣啦。公司去撥一個資源，一個獨立嘅部門去做一個推廣活動，佢個推廣活動係愛嚟俾商機所有前線人員，咁我就重新去構思。呢一個生日禮遇喺打電話個過程入邊，第一個心態，第二個方法啦，同埋入邊嘅一啲嘅 power face 啦，我重新調配咗。我而家到今日為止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而家平均每個月做8至13張單左右。咁我發覺咧，就係因為 DCR 咧提醒咗我一樣嘢，我重新喺個電話度同埋重新見客嗰陣時咧，做咗一樣嘢，就係一個 review。用個 review 講，係唔好一打去就話買新單啦。唔會，成個 presentation 針對3樣嘢俾個客啦。咁就我就話俾你聽，喂，公司想多謝你，係想多謝你乜嘢啊？你哋好 loyalty，第二忠誠嘅客戶啦。第二，預祝你生日快樂。係。第3，公司提醒我要做一樣嘢喺你身上，喺你生日嘅時候，每一年或者嚟緊唔同嘅時候嘅週年期，我要做一樣徹底嘅、好專業同埋好仔細嘅 review。就係趁你生日之前一個契機。咁其實我就將成個嘅 presentation 咧變得個價值唔係在於個 coupon 本身。佢問：喂，個 coupon 點用 ？coupon 點用唔重要。呢句説話咧就唔好攞嚿石頭揼自己隻腳，買單咯。咁你就找死㗎啦。因為我講咗3樣嘢啊嘛。第一、第二係乜嘢啊？同你做 review 啊嘛。個 review 係同以前好唔同嘅。咁佢覺得有個 value 有個價值，所以成個流程唔同晒。了解。咁我哋就演練下咯喎。咁啊，究竟點樣可以講得到好似頭先的哥咁樣講啦？唔用 coupon 嚟做入位，用 review。並且個客戶係咪覺得 feel good 咧？咁樣好 ，Hello，Patty，唔該，我想同你傾3至5分鐘。你而家忙唔忙先？因為咧，通常以往咧，你就叫我係喺 lunch 嘅半個鐘頭打俾你嘅。咁呢個時間你 O 唔 OK 同我傾一陣啊？因為我有一啲簡單重要嘅信息俾你啊。真係好得閒，3年分咗你得。OK， 好嗱，快靚正同你講好唔好啊？OK， 其實咧，我唔知你收唔收到啦。公司有一個叫做生日禮遇，第一樣嘢咧想通知你，同埋即係講聲預祝你生日快樂。預祝 OK， 咁早啊？我哋真係好酷啊！你今日冇乜嘢啊嘛？係咪聲帶唔係好舒服啊？通常我打電話俾朋友，通常係都會幾開心嘅喎，聽到把聲。今日你應該唔係好舒服係咪啊？係咪有少少咳啊你？唔係，不過你個 timing 唔係幾啱。哦，咁啊，或者咁啊，我遲啲再打俾你好唔好啊？唔緊要，你介唔介意我遲啲打俾你？冇快啲。OK， 好。嗱，你飲多杯水咯。你呢個朋友真係好特別啊，我好中意你啊。OK， 咁其實今日嘅生日禮遇通知你，除咗同你預祝生日啦，咁我遲啲就會約你同你食餐飯，好嘛 ？OK， 咁第二咧就係話想做2件事嘅。第一件事咧，我公司要提我做咩咧？就提我去多謝你一直以嚟咧對公司嘅 loyalty。
呢個第二點嘅。而第三點咧就係話公司提咗我咧，我形容話叫歇斯底里一個 review。我最近咧做咗俾幾個朋友之後咧，佢個反應好好喎，所以咧我就想約個時間，然後將你而家擁有嘅保單，我會分開8個層次嘅。嚇8個添啊！係啊 ，Patty 啊，以往咧你淨係出嚟做 review 咧，係將你而家嘅保單咧俾我睇嘅，係咪？係。咁但係咧，好多朋友同我講：喂，阿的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好多問題喺其他方面，我啟發咗一個好深啊！原來咧，我好想做到個角色叫做家庭醫生嘅概念。每一個人咧，其實每年都會做 body check 係好普遍嘅。你會唔會分開10間公司去做一個 body check？ 梗係唔會啦。所以我啲朋友話：我希望你能夠幫我做晒所有嘢，例如係做咩咧？阿的啊，最近咧，好興一樣嘢叫做 medical funding， 你好似冇同我傾過，係咩嚟嘅？咩短期計劃？咩第二嘅收入？我唔知喎。第三，佢話有市場而家個基金個市況好波動，又係機會喎。從此之後呢，我就幫我朋友，第一，佢會做佢嘅個人保單，你喺我度有個人保單嘅人壽保單啦。究竟而家個狀況同你實際需要同唔同呢？第二，你有一個住院嘅手術保障喺我度啦。同埋我記得我曾經你提過話，阿的啊，等我冇咁忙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幫我 upgrade 一啲嘢啊？因為身邊係啊，我有講啊。有啊，我記得係有嘅，不過係半年前到㗎啦。因為你話太忙。嚇！你半年後先揾我就唔怪知，我唔記得啦。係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我都有 WhatsApp 你㗎，有 WhatsApp 你，但係咧你話俾我聽好忙啊，所以我要半年之後再聯絡。其實我知你好忙，聽下你把聲就知啦。以前好開心，而家比較 cool 咯。咁我都理解㗎，其實。所以咧，我點解半年後再打俾你係有原因嘅。第三咧就係話你嘅意外保單，你上次打波咧，我記得有一次話向我反映過，喂，我打波好似個鐵打好似唔夠喎，有冇一啲嘢 update？嗱，呢3樣嘢我哋經常都會 review。其實最主要 review 咧，我希望做到一樣嘢，或者我總結啦，其餘嗰啲，例如希望我叫佢幫佢做埋基金嗰個叫做積金易，因為咧佢話基金嗰度咧出現咗好多問題，同埋咧基金嘅組合不切預期啊，所以喺8個項目當中咧，我都會好徹底咁樣同佢哋做一個 review。而家我每個朋友咧都好開心我咁樣做，想話清楚俾你聽，我唔想氹你出嚟，我想你知道我出嚟見你係為咗乜嘅，或者咁啦。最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話，做呢個 review， 我好希望做到喺中國人入邊嘅思維，喺中醫入邊，我而家送俾你就係治未病。因為咧，我個角色咧係好希望能夠當有事或者嚴重嘅事情發生之前，能夠令到你咧樣樣嘢都有所準備。你見完我之後，我相信你會收到3個心，你會覺得開心、安心同放心。唔阻你啦，下次再傾 WhatsApp 你好唔好？好 ，Thank you。其實嗰8樣嘢，邊8樣嘢你會幫個客做呢個身體檢查㗎？咁第一個項目咧就係人壽保障計劃。第一個 point 我就話，你當年喺我度份計劃係針對2個大特點嘅，第一就 mortgage 咯，第二咧就係家庭。咁隔咗咁多年之後，其實你實際需要同埋你而家擁有嘅嘢係咪有個落差，需要有一個改變呢？第一個 point。第二，我會講咗佢自己先嘅。喺醫療項目入邊，我分為3樣嘢嘅。第二就係意外，獨立意外咧，我就會喺個電話度，我成日都會講。我話你有冇睇新聞啊？有個女士咧喺戲院度，30零40歲跌咗落樓梯，住咗好長醫院，超過半年，跌爆咗大腿骨，好傷好嚴重。其實好多人係忽略意外嘅。第3咧就係住院計劃，呢一個項目同埋高端啦，呢個位好發揮，特別係女士。佢發覺而家嘅人咧越嚟越想要高端，有 K 高端嘅保費，咁我做會仲會針對喺度 review 啦。第4點，其實咧好多時咧，佢哋擁有嘅就叫足夠。究竟你而家擁有嘅嘢會唔會合到而家嘅需要咧？我又會提及啦。跟住啦，儲蓄分為幾樣嘢嘅喎，唔同嘅組合啊嘛。呢個咧就係講緊 medical funding， 我用 medical funding 嚟吸引佢，我係備用現金。好多人都擁有好多張嘅 Stella 嘅，因為咧我用咗個概念就係大富翁收租。買唔到層樓落嚟收租，買車位，好平嘅啫。你諗下，當佢退休嘅時，所有嘅備用現金就幫你過嚟處理晒所有嘅日常開支，包括我哋嘅 medical funding， 好正，佢好中意呢個 concept。跟住啦，冧心啦，到基金 investment、SF 啦，哇，正到無倫啦，有派發又可以做埋備用現金，雖然 guarantee， 但係冇嘢係需要 guarantee 先參加噶嘛，又加多個 guarantee， 新再 NDF 俾佢殺手價，一定要追喺度。你做咗你一個咩名啊？積金易，做咗積金易之後，你有冇做整合啊？你有冇將其他嘢一齊配合啊？
你有冇留意其他啲人好多都冇嚟嘅？我而家見一個客係好多張單，就唔係一個客簽一張單，所以同一個時間你係幫佢完成晒所有嘅 medical check 就係咁。Great， 好，大力掌聲！我又考下你哋睇，我有少少時間啊嘛。見到 DCR 個 report，好啦，入去望下咩嚟先。咁一見到，咦，我 DCR 零嘅，直情零啊，零得好誇張，冇理由喎，我做咗噶嘛。咁我入去睇，我發現咗兩樣嘢。第一樣就係我真係冇去 update， 即係其實我見咗個客做埋㗎啦，我有用生日 coupon， 但係我冇 update， 咁當然咪零咯。第二咧就係、我發現個 report 裏邊有啲人名咧，啲客我係，咦，我好少揾佢嘅喎，好耐都冇揾過佢咯喎，甚至乎都冇同佢做 review 啊。咁呢一樣嘢就提醒咗我自己，其實我以為我自己做得好好，其實唔係啊，我都係有不足之處。你而家會點樣切入生日禮物或者其他 DCL 嘅優惠咧？我自己有個唔係幾好嘅習慣啦，就係、我中意係揾一啲個客好人啦，又容易幫我買單啦。如果我要話俾佢知有 coupon 係一個錦上添花，好易做。當我見到 DCR 個 report 頭先我都講啦，原來有啲客我忽略咗，咁我就會去揾翻呢啲客出嚟。咁我去揾呢啲客之前，我係一定要做一個準備功夫嘅。首先我會係揾翻嗰個客嘅會面記錄先。其實我每一個客見完呢，我都會做一個記錄嘅。咁個記錄裏邊咧係會有齊晒啲客嘅資料啦，我係會寫低個客佢嘅特點啊，例如佢有啲咩夢想啦，佢有啲咩想做啦，甚至乎佢有啲咩唔中意啊！你唔好以為呢樣嘢好似好簡單，你諗下有啲人佢個性格好得意嘅，有啲嘢你唔掂得嘅。睇完之後了解咗個客嘅背景咧，咁我就會去 call 個客啦。唔係，喂，有一位啊，喂，出嚟食飯啦，佢有準備啦。咁第二咧，同事 call 啱好我話，可能你咩都準備，但係你未必會睇佢有冇優惠。其實 coupon 對於佢嚟講係準備功夫，因為你可以知道個客可以買幾單，冇錯，攞咩優惠。因為個 coupon 有寫佢買幾多就攞幾多錢噶嘛。咁通常你最好就留意埋嗰個位咯，因為佢有機會買大啲嘅。人好得意噶嘛，你俾500，俾1000，人就想要1000噶啦。咁其實你買1000。相對地，你保費咪多翻少少咯。係要逼出嚟嘅。係啊，當你去 plan 一樣嘢嘅時候咧，有啲人去你唔問佢話，佢冇啦，個夢想咪快啲供完層樓，快啲啲仔女大，快啲冇退休，即係其實呢個唔係夢想啊，佢係想快啲完成嗰樣嘢嘅啫。夢想係你真係好想做嗰樣嘢，而你暫時未做到，你希望做到。咁有冇一啲嘢我哋可以幫助到個客？唔好話100%實現啦，俾佢實現少少啊。咁佢起碼佢會覺得啊，其實呢個世界都有啲希望喎。原來我個夢想係有機會實現少少啊。即係我係想俾翻呢一樣嘢個客。我覺得好似好係同你一齊同行嘅感覺咯。退休規劃嗰啲其實都係夢想嘅一部分嚟。冇錯。咁啊 Patty 咧就講到自己話咩有準備喎，攞起個電話先。Hello 阿迪，好耐冇見啦。喂，你係邊位啊？我係 Patty 啊，我係 Sun Life 嘅 agent Patty 啊。哇！你把聲變晒嘅。其實基本上咧，我都唔係好想打俾你嘅。你唔想打嚟，你又打。但係因為公司有啲嘢出咗，我擔心你咧以為係騙案，因為我最近咧就收咗好多個客電話問我 Patty， 你公司係咪 send 咗嘢出嚟啊？係咪假㗎？咁為咗釋除佢哋嘅疑慮咧，我就唯有逐一去同翻個客講，其實係真嘅。呢個係真嘅信息嚟㗎。所以你病都打嚟啊？係啊，冇辦法啦。多謝你，多謝晒你。因為你都係我尊貴嘅客嚟㗎嘛。多謝。咁我少揾你係因為你叫我冇乜嘢唔好揾你啊嘛。我都冇話你少揾我。咁你頭先都唔認得我。你把聲變咗啫嘛。咁而家咧？我幾時話你少揾我嘅啫？咁你而家認唔認到我啊 ？OK 啊，我有時間同你傾啊。我想正正頭先講得好啱啊，就係我驚有騙啊，你打嚟就啱啦。係啦，嗱，其實咧，我今日打俾你咧，其中一個目的咧，就想解釋翻俾你知，
公司俾你嗰個 message 係咩嚟嘅？其實嗰一張咧就係生日嘅 coupon。咁生日 coupon 嚟講咧，就係作為你係我哋公司都買咗咁多年嘅單啦，都係我哋公司嘅 loyalty 嘅客啦。咁所以公司就俾翻少少心意你啦。咁當然呢個心意就係你買新單嗰陣時候用嘅。不過如果你係啊，好似我暫時冇咁嘅打算。我而家就係想話俾你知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冇用，咁咪算咯。但係起碼你知道公司都仍然記得你呢個客，仲有就係我哋呢啲 agent 要記得話俾要 call 個客，喂，你有呢個客㗎，你有冇 call 佢啊？有冇揾佢啊？咁都啱嘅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少少嘅心意啫。同埋你會嚟緊呢，都會陸續收到我哋公司嘅信息㗎啦。呢個第一啦，第二你有冇收到一啲信息係關於 MPF 㗎？冇乜點理啊，真係冇乜點。其實咧，點解唔理啊？我睇翻個 report 咧，你知唔知你而家都係我哋嘅積金嗰個member 嘅其中一員嚟㗎？只要你今日咧去翻我哋嘅 MySunLife MPF 個 Apps 度登記翻咧，你有 coupon 㗎啦，嗰個唔使買單㗎，嗰個即刻送嗰張 coupon 俾你啊！多謝晒。仲有啊！你如果玩咗一啲咧 missions 嘅話咧，我哋公司而家有5個 missions，咁而家去咗第2個㗎啦，但係唔緊要，2個都喺度嘅。你每完成一個都有 coupon，個 coupon 又係唔使買嘢㗎。coupon 愛嚟做咩㗎？嗱 coupon 好啦，今次公司佢咧係會話俾你知，我有幾樣嘢俾你揀嘅，71啦，咁亦都有百佳啦，幾好喎。跟住 Starbucks 啦，仲有個我覺得呢一個突破嚟嘅。有 Uber 都得，冇錯。啊幾好喎！依樣我真係忽略咗，喂，多謝你打。真係呢個咧，我都覺得公司有個突破。嗱，咁你玩完晒呢5個 missions 之後，呢個重點啦。所以我點解一定要隆而重之話俾你聽咧？如果你抽到一個大獎，你知唔知獎咩啊？獎咩啊？50萬俾你啊！而呢50萬嘅港幣，我哋會擠入去你嘅自願性供款啊！咁好啊，仲要自願性，梗係啦！如果我擺落強積金嘅強制性，其實都冇乜意義。即係你頭先話玩晒啲遊戲就有機會。咁你放心，啲遊戲有意嘅啫，我會同你一齊玩嘅。真的？當然，百發百中。我最怕啲嘢咧棘住咗又唔去做喎。當然啦。你幫我手喎。咁嗱，起碼而家你呢度咁樣，我哋已經係做咗，你又都有300蚊嘅啦。係咩？梗係啦。Okay，好啦，唔過當然最重要嗱，仲要講3次。咁因為你買一張單都10幾年啦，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冇見啦。我最近咧就聽你家姐講咧，你爸爸好似有啲唔舒服。咁因為你張單都10幾年啦，咁你咧喺我度買咗2張單嘅，一張係人壽單，一張咧就係投資儲蓄單。而嗰個人壽單方面咧，你係寫咗爸爸媽媽做受益人。咁經過10幾年啦，其實佢哋都大咗㗎咯喎。我想問下你，其實佢哋仲適唔適宜做呢張單嘅受益人呢？你唔講我都冇留意到喎呢樣嘢，因為都擺埋咗一邊，所以真係我需要真係要同家姐商量下。第2樣呢個先係重要。我諗呢個你唔使同你家姐商量，你同你自己個心商量就得㗎啦。係你呢張單你寫咗個受益人係俾你個前妻。嗱，唔好笑啊，係真㗎，呢件事係真㗎。其實我想問啦，你係咪真係想留筆錢俾前妻呢？呢個好特別嘅問題，我又冇諗過。其實我有冇仔女㗎？你冇同我講喎。我前妻都唔記得咯，太耐。唔緊要啦，好啊，我都要諗一諗，係咪真係有啊？你真係要同我講喎，幾多歲啊？因為好重要㗎呢個，你有冇？費事爭產係咪啊？唔係，你有冇睇？真係好重要㗎呢一樣嘢。OK， 好多謝你。等我要認真諗。其實今日咧，我打電話嚟咧，最重要係因為呢一張單你寫俾前妻，我好想同你商量下，究竟係咪咧？所以我想約你咯。好。係時候要認真諗下。嗱，既然間要認真咧，咁我都好認真同你講，因為我相信都有啲時間要同你傾嘅。我哋就唔好喺 lunch time 見面啦。可唔可以係你放工之後見面咧？同埋你千祈唔好話我知你要睇7點半喎。你一定要俾啲時間我解釋翻清楚。仲有喎，你2張單其實你冇寫俾而家嘅妻子嘅喎。
你千祈唔好講喎，會唔會講㗎所以你千祈唔好帶佢出嚟喎。我寫俾邊個㗎其你實？千祈唔好帶佢出嚟啊！知唔知啊？因為如果唔係，佢見到你明我講咩㗎啦？好。好，俾啲大力掌聲。多謝你。咁我學到一啲樣嘢，從阿 Patty 身上就係、原來佢有一個 point 好犀利，就係、每一次見客，佢都會即時寫咗佢今日嘅對話，一人一份俾個客 keep 住，每一次都有一份。即係話我哋今日講過乜嘢，你想做啲乜嘢，將會要我做啲乜嘢，係即時手寫俾佢，唔係 WhatsApp 俾佢，個客係親手拎住。所以我真係好覺得我喺今次嘅分享會當中，其中一樣最大嘅得着，就喺 Patty 身上學到一個好正嘅 point。如果大家一齊做，我相信個效果係好精彩，好精彩。你冇得走啊！呢個客。係啦 ，selling 變 loyalty，coupon 變成 relationship。咁呢個阿的都同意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都覺得將個 loyalty 擺先，coupon 其實係一個維係關係。喺個電話度，呢兩個就係核心。冇錯，冇錯。係我哋 DCR 係幫你去 connect 個客人，將你啲好久不見嘅客啦，好似聽咁講，揾翻出嚟，嗰啲 potential 係你估唔到啊。係。咁所以就係俾個機會大家去見面啦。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吝嗇，真係火辣辣客戶啦，或者我哋俾你嗰個名單寶藏就喺裏邊啦。